喂，hello，又到咗 live 嘅時間咯喎。照計呢個時候咧，啲大學生咧就應該翻咗學冇耐噶啦。你知啦，啱啱先考完個 DSE，好辛苦噶嘛。上到大學唔係唔玩盡佢啊嘛。哇，聽講住學18度拖喎。萬一俾我識到個女朋友，萬一佢又做埋我老婆，萬一佢又同我生埋仔，咁咪只不過喺你掛住玩嘅同時，你會唔會忽略咗一啲喺你生命中更重要嘅人呢？我出生喺一個好簡單嘅家庭，好彩我升到上大學。我有一個好錫我嘅嫲嫲，全家人都叫佢做阿婆嘅。阿婆喺屋企起身嘅時候，我都喺宿舍換衫返學。阿婆嘅身體唔好，早餐要用麥皮送藥，而我就會飲咖啡、食沙律、睇下書，而阿婆佢就會睇電視。平時讀書好忙，有時間都會寧願溫下書。GPA 高分啲，畢咗業都易啲搵工啦。阿婆退咗休，而我有時都會補下習賺下外快嘅。有時真係連電話都唔得閒聽噶。夜晚我會同 friend 玩到好夜，有時真係連屋企都唔會理噶。阿婆食嘢好簡單，而我就會同朋友一齊出街食。唔知點解佢會睇埋晚間新聞先瞓噶喎。後來我發現原來佢喺度等我啊。於是我決定咗俾啲驚喜佢。我去咗街市買餸，諗住煮一餐飯俾佢食。其實老人家需要嘅嘢好簡單，可能係一餐好簡單嘅飯，一句好簡單嘅問候，一個好簡單嘅擁抱，咁佢哋就會好開心噶啦。點解我哋唔主動啲行多步，反而要吝嗇我哋呢一份關懷呢？我知道大學生好忙嘅，但係究竟你又為咗啲咩而忙呢？忙完之後又有幾多喺你畢業之後可以帶得走呢？與其係不斷追逐一啲未知道嘅收穫，點解我哋唔珍惜一啲我哋本來就已經有嘅嘢呢？拜拜。